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聯發公司細胡生。今日咧上到嚟普樂道獨立屋嗰度咧，就幫客人咧裝咗一款高清嘅回捲式蚊網。咁佢係一個雙開嘅設計嚟嘅。咁我哋咧裝嘅外框就會喺呢個位置啦。咁我哋而家操作一次俾大家睇下。首先咧，我哋打開咗隻門先。咁蚊網咧就會分兩邊嘅。咁你會見到啦，拉咗個蚊網之後咧，呢度咧就有個蚊網喺度啦。咁佢可以做到防蚊防蟲嘅效果啦。咁要打翻開隻網嘅時候咧，我哋只需要撳下個掣，咁呢個網咧就會自動回捲啦。咁我哋而家咧一齊入去入邊睇下個效果。好，咁入到嚟啦，一樣啦。咁我哋咧就先拉咗其中一邊網門先，跟住咧我哋就拉埋呢邊網門。好，咁大家咧而家可以睇到個效果啦。咁其實咧我哋而家已經有個蚊網喺嗰度啦。咁你睇下出邊嘅環境啦，同埋風景咧都係非常之清嘅，咁啊完全都唔會阻礙你哋嘅景觀啦。咁我哋喺室內入邊咧都可以一樣係開翻隻網，然後咧個人咧可以行翻出去嘅。呢個就係個網喺度啦。好，咁大家睇埋個靚嘅風景。好，咁如果大家咧都想喺屋企度咧裝一款回捲式嘅高清蚊網嘅話咧，歡迎咧隨時可以 WhatsApp 我哋嘅，我哋係聯發公司，多謝大家。